大家好，歡迎嚟到和睦移民律師事務所嘅 YouTube channel， 有我移民律師 Johnny。今日想同大家講一下話，如果你係 Working Holiday Visa 嘅話，即係過嚟打工度假啦，究竟你可以點樣移民嚟澳洲呢？事不宜遲，即刻開始啦。我平日咧喺 onshore 都做好多唔同嘅諮詢，亦都見到好多係行緊 Working Holiday 嘅朋友，有啲係香港人啦、印尼啊、台灣啊、歐洲啊，好多時一開始嚟嗰陣時都冇諗過要留低嘅，或者話我過嚟邊 Working Holiday 邊感受下啦，睇下要唔要啦。但係通常留耐咗咧就會想留耐啲嘅。咁而家呢條片就想同大家講下話，究竟點留啦，同埋應該點 plan。其實 Working Holiday 有幾種嘅，即係你一定要諗得好清楚話，你係咪想留低？如果你香港人就容易啦，係咪？咁你 Working Holiday， 如果你本身有技術嘅，例如喺香港做某一啲解決職業嘅，咁你喺澳洲睇睇有冇得 convert。如果話假設你做電工，咁你更加簡單啦，你睇有冇辦法 convert 喺澳洲做電工啊？咁你6年工作經驗或者多啲嘅，咁你咪 convert 到咯。咁但係如果係其他職業嘅，例如話可能做西廚啊，或者話做普通文職銀行啊，咁你就可以睇翻話你個職業係唔喺個職業清單嗰度，你係行獨立技術移民好啲啊，定係行僱主擔保好啲？因為主要移民路徑咧都係得呢兩隻嘅啫。咁但係香港人嘅話，如果你個職業根本就冇喺個 occupation list 嗰度嘅，唔緊要。第三條路，你可以再去申請一個讀書簽證，然後你去讀一個課程，令到你唔止你可以增值啦嚇，咁你即係澳洲冇乜話咩增值咩學歷高呢啲，即係冇呢種講法。但係你讀2年書，你先至可以攞到畢業生簽證，咁樣你先至可以行到 Hong Kong Pathway 移民嘅啫嘛。啱啱講一講都覺得有啲尷尬，咩讀書又增值，差少少瞬間移動咗翻香港。Anyway， 其實比較簡單咧。如果你係行僱主擔保就最容易，因為喺澳洲嘅話，你有 working holiday， 你有 work right 呢件事咧，就根本唔需要諗太多關於打唔打分呢樣嘢。如果你香港本身有技術，咁你過嚟呢度揾翻一模一樣嘅工，咁你睇睇有冇得擔保到啦。例如有啲可能做寵物美容啊，或者做護士啊，咁呢度你睇睇揾唔揾得翻咯。揾得翻嘅，你又有牌嘅，咁你咪好簡單，你 confirm 咗個牌，咁你咪開始喺度做，咁做下醫院啊或者診所，覺得喂做得好好喎，喂可唔可以做耐啲？喂唔得喎 working holiday 喎，我要夠鐘我去農場打工搏2000喎，人哋咪話啊咁啊，我幫你轉僱主擔保得唔得啊？咁你咪擔保做咯。咁但係有啲職業其實打分表係好啲嘅，例如話你係行緊藍領職業嘅，咁電工、木工、水工、瓷磚工、砌磚工、焊工，咁計到分嘅，跟住有 skill assessment。嗱，香港人咧 Hong Kong SAR 咧就一定要有 skill assessment 㗎啦，同埋有啲特定工種，例如電工、水工同埋冷氣工咧，係一定要有 skill assessment 先至 migrate 到，唔理你係邊個國家嘅，因為你冇嗰個 skill assessment 你轉唔到牌，轉唔到牌你就冇辦法，所以係一定要搞嘅。咁所以呢啲嘅話，亦都有一定嘅細嘅門檻喺度啦。如果你係做藍領嘅話，如果你做到藍領，而你過到個門檻嘅，咁其實你行呢個65分打分表係真係 very good。咁但係如果你同我講，我做 accountant， 我做 IT， 唔好啦，大家都知喺呢度 migration 好難㗎嘛。如果你做 accountant 做 IT， 咁亦都要睇埋 onshore policy 啦，自己膽粗粗啊，不停咁樣亂咁，因為 onshore policy 都幾麻煩下啦。佢每個州都有佢自己特別嘅 state occupation list 啊，同埋佢有唔同嘅 requirement， 有啲係要求你呢個州住幾多年，嗰個州住幾多年。同埋另一樣嘢就係 working holiday， 亦都我見得多就係一開始係冇 planning。例如話早嗰排我都接咗另一個諮詢，就係印尼人嚟嘅，咁佢就去到第3簽㗎啦，咁即係結束㗎啦個 working holiday。但係佢印尼做律師嘅，咁佢第3簽都爭最後6個月，咁佢先揾到我想留低點留啊？哇，唔係話我問睇翻佢之前做乜，做飲食，唔係話做廚啦，做廚都好啲啊。但係佢係做樓面，例如 front end， 例如 host 嗰啲嘅話，咁就你冇技術工種，咁你好難可以做到移民嘅。如果你個職業唔係喺嗰個州嘅 general skill migration 清單嘅，都唔緊要嘅。你唔喺個清單咪唔喺個清單咯，睇睇係咪僱主擔保清單咯。但係如果連僱主擔保咁大嘅300幾個職業嘅清單都冇啊，咁真係都幫你唔到。所以一定要諗翻話，如果你係想留低嘅，你而家做緊嘅嘢有冇辦法變成緊缺職業入邊嘅其中一個職業？例如有一啲我哋之前有個 client 就係一個黎巴嫩人嚟，佢就係做木工，佢就一直就係做木工，嚟咗澳洲做咗7-8年木工噶啦。咁然後我哋幫佢加咗個 certificate， 然後再幫佢做職業評估，然後咁樣佢就成功移民咗啦。佢係做木工嘅，都唔難。咁但係佢一早 plan 好咗，有啲 working holiday 都已經轉咗噶啦。好似以前我有個同事都係 pro 地做嘅，即係我出嚟開移民律師樓之前，咁個同事就係做 HR。個同事以前喺我其中一間公司嗰度做 HR， 後面我哋幫佢搞個職業評估啊，然後做 UI， 然後佢就行咗塔斯曼尼亞州嘅491啦。咁佢當初都係 working holiday 過嚟嘅啫，咁佢亦都冇讀書啊，乜都冇，咁就咁 working holiday 就 GSM 過咗。但係每一年嘅政策都唔同，所以一定要具體睇翻你個政策問題。如果你個政策錯，或者話你睇嘅位你呀烏，咁你就搞唔掂，你就會付出更加大嘅代價先至做到一樣嘅嘢。所以呢個一定要事前揾專人去睇清楚、問清楚，究竟你呢件事點做，然後再一步一步去部署啦。所以簡單總括嚟講就係 general skill migration 啦，1899年491，咁你要睇下你個職業係咪個打分表度啦。如果你職業唔喺個打分表度，你都可以睇睇喺澳洲有冇辦法從事相關嘅工作，用工作經驗去抵扣一部分，而令到你有 skill assessment。咁亦都要留意翻啦，做僱主擔保嘅話呢，係你唔使做 skill assessment 大部分啦，除咗藍領職業就一定要有 skill assessment 啦。如果你係香港人嘅話，但係其他職業係唔使 skill assessment，但係亦都要睇翻你個職業喺唔喺個職業清單嗰度咯，同埋亦都睇翻你個學歷滿唔滿足呢個職業嘅要求。假設話你係人哋想 sponsor 你做 HR， 但係你本身係做電工嘅，咁但係你玩嘢咩？唔
得噶嘛，好似踢波咁樣有個士巴拿好正常咩？小林子就得。又係第三個就係工作經驗，你工作經驗係一定要滿足相關要求。你 pre-qualification、post qualification 嘅工作經驗都冇所謂。如果你限482，但係亦都有啲唔同嘅走盞位嘅，即係如果你話我係工作想 sponsor 我做可能 contract admin，咁 contract admin 好簡單啦，但係你就冇相關嘅 certificate，你已經做咗1-2年嘅，唔緊要咪補一個咯。你好快你 short term 你3-4個月你都補到個 certificate 出去，你就可以交到482，你就唔怕俾人 reject。所以一系列呢啲嘢其實都幾多呢啲 fine print 同細嘅位會 kick 到你，但係做落我哋一年做1000幾單咁啊，做多做熟啦。有啲乜問題歡迎留言喺下邊，我哋睇睇點答你。撳翻 like、subscribe、share 同埋撳翻個 long 啦，有片即刻通知翻你，唔會走甩。和睦移民專注澳洲，下期再見啦。